個街市啲食材唔止新鮮，佢哋嘅售價都非常之驚人，差唔多低過晒我之前所去嘅街市。嚟到長隆，以為淨係得街市可以行，原來呢條街都好多衫買，無論男裝女裝，大人細路，總有一間啱你買。呢樣食物你又試過未？我食落去個口都幾香。大家好，又係我陳仔1號啊！今次打算帶大家去行深圳長隆站嘅街市。首先喺福田口岸搭10號線去到江夏北，然後轉14號線搭到去布吉，最後喺布吉換5號線就可以去到長隆㗎喇。當日我大概9點15分喺福田出發，去到長隆站大概9點50分左右，全程車費5蚊人仔。去到長隆站，我喺 C2 出口出。首先我跟住地圖呢個路線去行，上到嚟見到呢個公安間亭，向前面一直去啦，佢話。長隆喺布吉附近，以前係深圳嘅2線。上網見人哋去行街市，諗住呢邊冇咁旺，但係呢條街行落兩邊都好多鋪頭，而且好多食肆，感覺上仲旺過赤尾嗰邊。行到呢個位，我哋沿路向左轉，跟住就轉入中興路。行咗一陣，呢度見到有安踏又有特步，睇嚟長隆呢頭唔止買餸，都有其他嘢行噃。我哋沿路一路行，就算我啲鋪頭我哋唔知佢咩名，但係睇啲衫嘅質量同埋啲價錢，性價比都幾高。睇下呢間鋪頭，雖然我唔識女裝，但係睇啲款都唔錯噃。而且呢度有個好處就係唔只有女裝，男裝嘅鋪頭都唔少，10零20蚊已經有件 T 恤，我摸落啲質料都唔錯。呢間女裝同正外嗰間啲款式又有啲唔同噃，跟住呢間又好似 elegant 啲，呢間啲男裝睇落啲款都幾型咁。至於呢間睇落啲款又 young 啲，個價錢都幾相宜啊！行行下，發覺呢間童裝都唔錯噃。雖然話而家網上購物好方便好平，不過老實講啊，一件衫舒唔舒服，着得靚唔靚，有件實物摸下睇下試下咁先知道嘅。掛住睇衫，不經不覺又行到呢個交匯點。呢度附近睇嚟都幾旺幾多人。呢條巷入去就係呢條巷。唔係，佢呢條巷入去就係街市再轉嘅。最後我哋跟住地圖上嘅箭嘴顯示行，沿住長青路行去街市。佢話呢邊就係食嗰個咩海鮮粥佢。行到遠者上吊呢個位，揀右邊行。我哋發覺兩邊都有好多鋪頭，主要係買啲民生嘢嘅。行到呢個位，一連幾間鋪頭都係買啲乾果雜貨，對消費者嚟講係件好事，多幾間鋪頭競爭下，咁先有平嘢買㗎嘛。對面都有啲鋪頭係主打賣內衣嘅，仲喺呢條街買衫都幾多選擇噃。行到呢度又見到一間做石磨腸粉，見到個門口擺住個電動石磨，如果啲米漿係現磨，應該都幾好食。呢間鋪頭開始將啲竹席拎出嚟賣，睇嚟炎熱嘅天氣都不遠啦。行到差唔多街尾，就開始見到有啲肉檔，而且人頭湧湧添。行到呢個位，離我哋今日要去嘅街市越嚟越近啦。其實由呢個位開始，沿路兩邊都係買餸嘅，基本上係一個大型嘅露天街市。
開頭呢幾個檔位都幾市正幾企理，不過買開餸嘅人都有經驗，唔會咁衝動，立即決定買嘢，行多一陣先啦。呢度鱸魚就20蚊斤，羅氏蝦48蚊斤，隔離呢啲瀨尿蝦就30蚊斤。跟住一路行落去都見唔少海鮮賣，而且有唔同嘅選擇，好似啲鮑魚8蚊10蚊都有一隻，都唔細喎。跟住連續有幾款蝦都係20零蚊斤，呢啲16蚊斤添。呢款黃皮蝦18蚊斤，睇落去靚立立，阿姐睇嚟要大手買入。呢啲家品店冇乜裝修，專做街坊生意，應該好抵買。呢間雜貨鋪鋪啲貨鋪得幾靚喎，睇嚟都幾新鮮，唔少人經過都忍唔住入去睇下。其實如果大家返深圳行街市，我都建議大家買呢啲麵返去香港，因為唔止價錢平，而且好食。大家睇下，沿路都好多人喺度買餸。行到呢度見到豬肉竟然11蚊一斤，真係俾佢震撼到。佢呢度仲平過龍華嗰邊街市。佢哋有行入去啊嘛，我哋睇下算。呢盤花甲15蚊一斤，隔離嗰盤8蚊啫。跟住呢盤啲瀨尿蝦35蚊斤，大隻過正話嗰啲。呢盤蟹就48蚊一斤。跟住開始見到啲燒臘檔。呢啲瀨尿蝦好大隻，雖然瞓咗覺。呢檔啲燒肉同啲雞明顯比正話嗰幾檔靚仔啲。跟住呢檔就賣滷水鵝嘅，啲鵝真係幾大隻，齋睇個翼就知啦。跟住就正式轉入去富民鐵路市場啦。不過門口呢檔雜貨都幾吸引，陳仔媽媽都企喺度睇一陣。咩花椒啊？呢隻青花椒，嗰隻紅袍。哦，呢度啲香料都幾多。入咗街市之後，前排嘅檔口主要係賣生肉。我發覺呢度檔啲肉唔止新鮮，價錢真係好抵。原來入邊呢啲檔豬肉賣11、2蚊係好平常。睇嚟呢邊嘅物價低過我之前去嗰啲深圳街市。接住落嚟呢一段就主要係賣蔬菜，不過行咗幾檔之後，發覺好多菜檔都冇標價，就算標嘅都係選擇性嚟標價，所以行到呢一刻我哋都未有出手。不過就咁睇，啲菜都幾新鮮。行咗冇耐，又見到啲賣熟食嘅檔口，我哋跟住俾呢間鋪頭吸引咗，行過嚟睇下。不過我哋冇價錢標出嚟。跟住見啲街坊喺度買嘢，又過嚟扮下。幾錢斤啊？幾錢斤啊哦，20蚊又唔係貴喎。你試下，攞啲蒜頭，可以生啲牛。我係攞啲馬蹄喎。試下啊嘛！我食落去個口都幾香。係啊。叫咩名啊？要話？潮州果。原來呢啲叫潮州果肉，20蚊一斤，我哋買咗半斤。跟住陳媽媽見佢啲肉丸都幾靚，我哋買咗20蚊。係啊，10蚊夠啦，試下，下次再嚟幫襯啊！啲果肉我哋拎咗返去煎香佢嚟食，用嚟配麵食都幾好。之前我哋就買牛丸多，第一次幫襯豬肉丸，估唔到食落都大牙多汁，呢間有下次。跟住見到呢間鋪頭就賣滷水嘢，見到啲豬腸脹卜卜咁，好似幾好。問咗價之後，知道38蚊斤，買咗20蚊。咁零丁。啲滷水豬腸買咗返去，唔係就咁食，陳媽媽就攞嚟炒辣椒。呢次啲豬腸彈牙又好味，真係幾高質。
跟住後邊街市嗰橛主要係賣生果嘅。呢啲枇杷睇落都唔錯，冇核提子10蚊斤，西梅就20蚊，車厘子25蚊斤。而家啲金差唔多尾水，賣3蚊斤。番石榴睇個樣都唔錯噃。呢啲巴巴金而家喺香港都開始流行，呢款番石榴香港就少見啲。行到呢個位，以為行完，估唔到仲有上一層喎。跟住轉頭再望，橫街都有好多鋪頭，後面都好似仲有個街市咁。啱我。最後我哋決定行埋上一層。上到嚟上層，我哋發覺無論買生果或者蔬菜，檔檔都有標價。我覺得將價錢標清楚，對買賣雙方都有好處，減少好多爭拗。跟住沿路行，我發覺啲蔬菜都好新鮮，而且價錢都好平。我啲番茄幾？我個人覺得比龍華嗰邊更加平。由於呢度100%係做街坊生意，如果啲檔口要突圍而出，一係你啲菜好靚，如果唔係，價錢一定要好靚仔。所以行運呢層咁多檔之後，我發覺大家只要留意蔬菜嘅新鮮度，基本上呢度嘅價錢差異唔會太大。睇嚟啲芋頭仲係好靚咁喎。我哋見到啲番茄都唔錯，所以買咗啲。好大隻嗰啲番茄。呢度其實都四通八達，好多橫巷。買完菜之後，我哋開始行下啲橫巷。呢檔啲滷水鵝36蚊斤，滷水鴨就22蚊斤。行返出嚟馬路之後，兩邊鋪頭都仲有好多嘢賣。呢檔啲魚都幾大條。跟住陳媽媽見到啲苦瓜都唔錯，買咗啲。我見到呢啲番茄成抽咁，好新鮮，忍唔住要影多陣。買到咁上下，我哋就開始留意周圍有咩食。左望埋去，啲米好似4、5蚊一斤，係嘛？啲西瓜好大個。跟住又見到呢檔賣粽，滴滴色色咁。炸腐皮。隔離呢檔就賣豆品，睇個樣好似喺度現場製造喎。幾錢隻啊？呢啲？有5蚊，有6蚊。5蚊6蚊。行到呢檔又係賣香料，睇嚟如果買香料呢個街市都好適合大家，好多選擇。呢啲睇個樣似係板鴨喎。新鮮牛肉38蚊斤，可惜唔買得返香港。個半啫喎，呢包個半。呢檔燒臘鋪啲滷水睇落個樣都唔錯噃。呢間鋪頭就賣中式糖餅，16蚊斤。對面有間鋪頭賣餃子，過去睇下幾錢斤先。而家香港普通水餃都賣50、60蚊一磅。呢度多款水餃雲吞賣17.9一斤。見到啲餡唔錯，加上佢哋現包，唔怪得知有咁多街坊幫襯。
睇嚟呢檔燒臘賣嘅滷水種類更加多，滷出嚟比之前嗰檔更加有光澤，更加吸引。跟住行到呢邊橫街，好多攤檔都專門賣水果，麒麟西瓜15蚊一個，大樹菠蘿10蚊就一盒。跟住望到後邊係賣廚具，想上去睇下。賣嘢個格局好似上海街啲鋪頭咁。之後我哋就開始揾我哋嘅午餐啦。10蚊。而家喺香港飲杯涼茶都唔平，唔知有冇人專登返深圳嚟買涼茶飲呢？行到出嚟，發覺周圍都好多小店，都幾多選擇。不過有時選擇多，反而更加難揀。牛肉飯店都幾多嘢食喎呢度。呢個又係原味湯喎。係啊，但係佢又寫住中記喎，睇嚟應該好多間呢都係呢啲。見到個菜單，一碗細嘅豬雜湯粉，大概15蚊人仔。我呢間連鎖嚟嘅，我記得。冇錯，呢間就係國內嘅兩餸飯，佢哋係以兩計嘅。呢間啲滷水鵝睇落幾靚，價錢都翻上下。招牌滷水鵝賣55蚊斤。開晏啲啊，睇個樣。點解開晏啲喎？呢間係專門賣粥，10零20蚊就一碗，不過呢個時段仲未開。呢間甜品鋪個名改得幾好，叫做轉角，真係喺轉角開喎。最後我哋決定食眼前呢間金記金牌燒臘，不過陳仔主要俾門口呢兩盤嘢吸引咗。冇錯啦，今日又係食豬腳飯啊！不過呢間鋪頭除咗豬腳飯都有好多選擇。我哋點咗餐之後，跟住見到有客人點15蚊嘅切雞飯，見到嗰碗飯都幾多雞，果然街坊小店係大件夾抵食啊！呢碗就係我點嘅豬腳飯啦。老實講，第一眼望落去冇赤尾嗰碗咁吸引。另外，佢嘅滷水味比較偏淡。不過佢食落去有豬肉嘅甜味，呢一點就比赤尾出色。另外，陳媽媽亦都好中意佢嘅老豆泡，既有豆味又有滷水味，所以如果赤尾嗰間有9分，呢間都有8.5分。呢兩間嘅豬腳飯都各有特色。食完之後，我哋揾下附近有咩超市，最後決定去家樂購。雖然呢間睇落係街坊超市，但係都幾大間。一齊睇下入邊呢度啲物價，啲河粉係個7，麵就2個幾。唔知點解國內啲豆品類好似特別好食，特別有豆味嘅。啲蝦幫你剝埋蝦殼都係12、13蚊一 pan， 啲魚肉幫你切晒片都係12、13蚊。呢啲買返嚟做酸菜魚就真係方便啦。10幾蚊咋？超市啲菜一定係比街市貴啲。係好貴啊！呢度平，生粉乜粉都平。最後我哋就買咗呢啲嘢啦。我哋回程嘅時候喺街邊都見到有人喺度補鞋，睇佢樣都好認真。行返去中興路個位，發覺原來另一邊有間商場喺度，所以都過去睇下。呢間商場都有唔少知名食肆，例如卡瑪王子、瑞幸、來雪的茶。上到去我哋見到呢間薩尼亞，啲披薩同意粉都幾抵食。唔知有冇人喺深圳試過薩尼亞，又唔知好唔好食呢？可以留言話俾陳仔聽。仲有啊，呢個商場上面都有間波樓，上大眾點評睇佢1個鐘都好似15個幾。
如果中意我呢條片，俾個 like 我，或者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出新片就會通知你。拜拜。